搞到人哋咁樣啊？小燕姐姐，你如果聽到我講呢件事嘅話，你絕對唔會咁樣講噶啦，因為佢哋兩個好核突啊！點核突啊？兩個謀害你？冇咁嚴重，謀害佢。咁係咩事啫？我想問下你咧，你係咪你阿媽親生嘅呢個哥哥？肯定係啊！咁發生咩事啫？你講啊！佢話叫我，而家佢叫我上嚟，佢叫我原諒佢，佢叫我冇呢件事好難開口啊！咩事啫？究竟咩事啫？佢跟佢老母，佢跟佢阿媽搞埋一齊啊！你講呢個變唔變態咧？以後佢上嚟話要挽救我哋嘅婚姻，呢個唔係佢搞笑噶嘛？哥哥，啊，哥哥，我問下你，你係禽獸定係人啊？肯定係人啦，點解禽獸啊？咁我問你，你做咩做呢啲嘢嘅？咁我即係做一次啫，咪一次原諒我一次唔得啊！而且呢個次我問你啊，你咪黐鳩撚柒線噶？唔係啊，好正常噶。你好正常啊，點解你要做呢啲嘢？你咩心態？你話俾我知。但係我而家咪知錯咗啦。我問你，你做咩做呢啲嘢？我問你，你做咩做呢啲嘢啊？當時可能我唔連接上來㗎。你點會連唔接上嚟咧？我問你，你出唔到聲啊你？嚇？可以啊，得。我當時都係解眉生竅㗎嘛，我都後悔。我問你啊，唔係我唔問你啊，你發瘟喎。唔係發瘟啊！我真係唔知道唔知道講啲乜嘢好。我唔夠膽講，因為太變態啦。係㗎，小圓姐姐，佢叫我連上嚟，佢又唔講，佢叫我口呢講，叫我原諒佢，原諒乜嘢咧？聽到呢件事，你碰到呢件事，你可以原諒佢嗎？我唔知講啲乜嘢好，我而家。我真係做咗一次啫，點解唔可以原諒我啫？我就都已經過咗佢咁耐啦。嫁俾你好煩啊！你講。你話一次，我嫁俾你3年啊！我一開始我嫁俾你嘅時候，一開始我都唔知道你阿媽點解要處處幫幫我。哥哥，連我呢個房事佢都要管嗰種噶。姐姐，我想問一句，你家婆係咪生你老公出嚟㗎？係。即係我有緊我而家意思係咪阿親生仔同親生媽搞埋一齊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。哇！哥哥，阿小頭先你話佢畜乜嘢生？多謝歡樂，多謝。唔係啊，佢侮辱畜乜嘢生啊？畜乜嘢生都不如啊，哥哥你。仲要原諒姐姐，如果你自己養大嘅小朋友得唔得？姐姐可以。咁你按你自己心意去做啦。如果佢老公咧，阿小月，如果佢老公喺出邊有第三者咧，我就希望姐姐挽留呢段婚姻。但係親生仔同親生媽，哇！唔好講呢個親生乜嘢，好危險㗎呢個話題。都冇我唔識講啊！俾我哋嘅大律師講下嗰個啦。你講啊！我唔識講嘢啊！對於呢個問題啊。大律師阿天你哥哥你講下。佢家呢個嘢叫做食老豆飯屌老母口。你有素質，你有素質啲啊！我大律師有素質啫，大律師。真係羅樹批喎，真係挑嚟羅樹批啊！挑嚟羅樹批。你講嘢我真係唔知，你唔好笑喎，係好嚴肅嘅喎。根本都唔係人嚟，唉！唔係啊，禽獸不如嘅啫，禽獸都仲比佢好。我咪就係天你哥啊，你俾我講一句，我感覺佢咧仲係笑住喺度講嘅男人。一次啫嘛，係一次啫嘛，佢完全一啲誠懇嘅道歉悔意都冇啊。係啊，佢就嗰一次啫嘛。係啊，一次啫嘛。係啊，佢而家上嚟挽留我，挽留乜嘢咧？我碰到呢件事。人家嗰個喂嗰個老婆啊，你可以喺法律上追佢，賠償你嘅青春損失費。你照離婚啊，起訴離婚，攞翻個青春損失費。